裝，你今天好比如一束花，明天這一刻璀璨嗎？拆開金色的包裝，我今天應該能看到吧？誰故意去誘惑，沉迷難逃嗎？或者心裏就似是有鬼，越想觸碰，越要學放低。有一種忌諱是一世，什麼嘢能摧毀？或者可以自我控制，別理會世間引誘豔麗，誰可以就算得到身邊一切，然而仍能無愧。我唔食啦，唔該你。做咩唔食早餐啊？你唔舒服咩？我唔係，不過咧，我琴日食咗幾粒丸仔啊，所以有啲頭痛。哦，食慣咗冇事噶啦，最緊要可以 relax 到嘛，係咪？咁又係，我從來都未試過咁 high 嘅，好似所有唔開心嘅嘢都走晒咁。契姐啊，好多謝你介紹呢個好朋友俾我識啊！最緊要可以幫到你，咁你之後唔開心，可以揾邊個好朋友幫你啦。嗯，不過契姐啊，我啲好朋友咧唔係剩翻好多。咁快？嗯，我呢排成日趕戲，我一諗起唔可以輸俾 Colly 咧，就好大壓力咯。所以咧，如果我冇咗啲好朋友，我驚我頂唔順啊。咁好啊，我過2日俾你。嗯，唔該契姐。展鳳姐啊，我啲嘢執好晒啦，隨時行得。啊，我新請個助手 Mary 啊。高清姐你好啊。係你喺車度等我，我轉頭出嚟。啊，好啊好啊。新助手，咁表姨媽咧？啊，佢冇做啦，又會咁突然嘅？佢話見攰想唞下喎。我唔講啦，我哋走啦。嗯，拜拜，拜拜。而家證據確鑿，你仲想狡辯？珍妃並無與他人有苟且之事，亦唔知道點解會有隻男子嘅鞋留在寢宮，一定有人加以陷害，請老佛爺明鑑。你係憑你嗰幾句説話，本宮就會相信咩？人嚟，拖佢出去！老佛爺，珍妃係冤枉㗎！老佛爺，老佛爺，老佛爺！喂，好睇㗎，今日收工。好，唔該晒。 Thank you。嘉琳姐啊，我約咗導演去食糖水啊，有間芒果涼粉好正㗎，一唔一齊啊？我唔去啦，冇你咁好精力啊！咦，呢排你唔係話腸胃炎，成日都要去廁所嘅咩？你個肚唔舒服，仲食生冷嘢？哦，好翻晒㗎啦，多謝關心。咁你食得開心啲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Colly姐，喂，呢幾日點揾得？ Thank you。哇，連續3日都0626啊！你當我鐵人咩？係超人天真，日仔夜仔未諗過你得嘅。邊個咁冇公德心啊？成大班成人資料片我劈喺地下，我爭啲踩中啊！咁鬼死核突嘅！梗係頭先班特約阿嬸啦，佢哋有幾個成70、80歲嘅，90用緊資料片。年紀大機器壞，佢連公德心都冇嘛！年紀大咗係咁㗎啦，唔好勞氣啦，上樓上個廁所啊！唉，好啦。全開叔年尾又話要開工，標叔同埋和平叔咧又話上深圳喎，咁我哋咁多嘢食點算啊？仲有佢啊嘛，表姨媽，你表姨媽而家喺佢家再做㗎啦，你隨便坐下咯喎。好啊。老婆，個女翻咗嚟啦，準備開飯啦。點啊？表姨媽又會突然之間啊！我都知你要問咩㗎啦，我冇做啦。又會咁突然嘅？
咁展鳳姐點同你講啊？佢話你做得攰，想唞下咯。佢咁講咪就咁咯。我知道其實呢個唔係個原因嚟嘅。你幫咗佢咁多年，點會話走就走啊？表姨媽，其實你哋之間係咪有啲咩誤會啊？不如你講俾我知，我幫你同契姐解釋一下。冇，邊度有誤會啊？總之佢唔需要我嘅，我咪唔需要留低咯。但係畢竟你都幫咗佢咁多年，你唔喺佢身邊，我怕佢唔習慣啦。佢都自己識得照顧自己㗎啦。反而我依家擔心嘅就係你冇嘢啊嘛。我會有啲乜嘢啊？表姨媽，乜你講到好似我留喺契姐身邊唔好咁嘅？梗係唔好啦！你阻住人啊！媽咪啊，我講過話。你話近電視台方便你翻工啊嘛？你而家都揸車㗎啦，香港都有幾大先得㗎？你喺屋企住啊，起碼啲湯水你飲下。係啊，你阿媽講得啱㗎，住點都係住喺屋企好啲嘅，有咩事都有個照應啊。表姨媽你咁奇怪嘅，你講到好似咧我留喺阿契姐身邊唔係好安全咁嘅。邊係啫？我打個比喻啫嘛，都冇乜意思嘅。啊，開飯啊！我幫手開飯啊！好。喂，爭2嚿啊！哇，同你咁熟，使唔使同我計啊？佢唔俾啊！我知老婆住邊㗎。哇，嗰200蚊使唔使搞到咁大啊？200蚊，唉，執咗啦。冇錢冇可能玩明星啊！梁婆，你點揾到我㗎？你同事話我知。咁你揾我咩事啊？我知你冇嘢做，諗住幫下你啫。係啊，我而家冇錢啊，我冇嘢撈啊，茄喱啡都冇人要嘛。但係我唔使等你施捨啊，我仲可以做雞啊！我唔係想侮辱你嘅，但係你自己照下塊鏡睇下你自己啦。你食丸仔食到人唔似人鬼唔似鬼咁，再係咁落去，男人都唔要你啦。你真係唔好再咁落去啦，害死你㗎！你做咩對我咁好啊？總之你自好自為之啊！契姐，咁早翻嘅，冇同的勤拍拖咩？佢忙住剪片都唔得閒陪我啦，我只係跟思維行嘅啫嘛。做咩啊？好似咁唔開心咁嘅。都唔知做乜嘢，近排好似做啲咩都唔開心咁嘅，硬係爭啲咁。係咧，契姐啊，之前我叫你幫我攞嗰啲丸仔咧，攞到未啊？原來爭呢樣嘢，唔怪之得啦。我有喺度。唔該晒你啊！呢幾晚咧，我冇咗佢，閒時唔舒服咁樣。咁啊係啊，有佢可以減下壓，做起戲上嚟都好啲，個人 relax 啲啊。我都係咁諗啊！嚟啊，你都 relax 下。我？冇理由就係得我嗨你冇噶嘛，你拍戲咪一樣咁辛苦。唔使啦，我聽朝06外景，我想早啲瞓。嗨完咪仲好瞓。嚟啊！快啲啊！子鳳姐，你趕佢扯，唔怕佢出嚟爆大鑊？阿英對我好忠心，佢唔會出賣我嘅。咁你都唔使趕佢扯㗎。多一個人知，多一分危險。我唔想高升對我任何懷疑，破壞我計劃。計劃？啲丸唔係你食，係俾高升食㗎。
我點會食埋啲害人嘅嘢啊？如果上次唔係聽梁監製講話簡寶儀食咗啲丸仔出事，搞到電視台同佢解約，我都唔會諗到呢個方法對付高清。我見到你咁嗨，我都好開心啊！珍妃只不過係一時貪玩，還望老佛爺恕罪。龍袍豈可兒戲？你恃住得皇上嘅寵幸就肆意妄為，連皇上都膽敢穿上身。咳！咩事啊？哦，冇嘢，展鳳姐。頭先你嗰個尾句收音咧，爭少少。嗱，我哋就由龍袍都膽敢着上身嗰度嚟過嚇，唔該你。好啊，係得個。好，嚟個。慈禧與珍妃12集第8場，shot 1 take 4。珍妃只不過一時貪玩，還望老佛爺恕罪。龍袍豈可兒戲？你恃住得皇上嘅寵幸就自致妄為，你着皇上全開叔啊！喂，你個位啊，企翻咁先啱噶嘛，歪咗啊！我冇喐過。係你啊！展鳳姐，我哋嚟多個嚇。龍袍豈可兒戲？你放箭妄為，你夠膽放箭妄為，將皇上着上身，嚟多個，連皇上着上身，cut 嚟多個啊！踢16。珍妃只不過一時貪玩，還望老佛爺恕罪。龍袍豈可兒戲？你恃住得皇上嘅寵幸就肆意妄為，龍袍都膽敢穿上身。親爸爸，其實一切都係二臣嘅主意，要怪就怪二臣。要怪就怪二臣。呢一點，導演啊，展鳳姐咧，佢唔記得咗對白喎，你仲唔嗌 cut 嘅？我夠知啦，咪仲我咩藉口都用到盡，我而家都唔知揾咩藉口俾阿展鳳姐落台。sorry 啊，導演啊，我腳鼻。你早啲講啊嘛，冇嘢嘛。喂，休息下。喂，大家都晏啦嚇，食飯先。喂，食飯，1個鐘頭我翻嚟啊，唔該。哎呀！展鳳姐都唔知搞乜鬼啊，係咁 NG 都有嘅。你睇佢眼都耷晒啊，又唔想瞓，你知有冇瞓過啦？日捱夜捱，你個後生女你哋都唔掂啦，何況係佢？你估18、22啊？展鳳姐啊，我想擎天等你啊！咩事啊，契姐？今日好似好攰咁嘅。可能尋晚嗨過。唔會啩？你平時都有食開㗎，都冇事。唔係啲丸仔有咩問題啊嘛？我都有食㗎喎。我唔會，我諗呢排我作感冒啫，唔關啲好朋友事嘅。係就最好啦。如果唔係有得睇冇得食，好慘㗎。你唔使擔心我，真係冇嘢㗎。如果你想食咪食咯，好朋友點會害我哋啫？咁好啦，食飯啦。我轉頭嚟啊。OK。好朋友會害你嘅咩？表面上你好似令人好開心，但其實全部都係假象。如果我真係俾你呃到嘅話，我就會變成第二個褒儀，冇晒前途不特止，仲要變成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。不過我都唔應該怪你，要怪就怪姜展鳳，係佢將你介紹我識嘅，係佢闖我死啊！佢知我敵人啊！你嘅聖經教人要愛你嘅敵人。
但係我嘅聖經係以牙還牙，以眼還眼，邊一個想害我，我都會十倍奉還。姜展鳳，我唔會俾你好過㗎，我要你喺娛樂圈永遠消失。咁遲先覆我嘅，我今日唔舒服啊。不過而家冇嘢啦，唔通等你嚟睇我咩？幾時都係我有你心噶啦。講真㗎，嗱，我買定生日禮物送俾你㗎啦，等7月14號嗰日咧同你一齊慶祝。你同佢老婆慶祝生日都20幾年啦，留翻一次俾我都唔得。有婦之夫。個生日係你嘅，你自己決定啦，唔講啦。契姐啊，瞓咗未啊？安未？係咪？點啊你？今日下晝唔舒服，好啲未啊？哦，冇乜嘢啦，瞓咗個晏覺，好好多。咁就好啦，咁我哋今晚咧可以一齊再 high 過。今晚啊？唔好啦，我聽朝嘅劇本仲未溫熟，你自己啊？我一個人 high 邊好玩啊？你真係唔一齊啊？唔好啦，頭先咧我食咗啲感冒藥，我費事溝埋一齊啦。不過你唔 high 呢樣，都有第二樣嘢代替嘅。乜嘢？雙丸粥啊！我叫工人煲俾你食啊！你真係啊，契姐都整蠱。去啦去啦。哇！呢啲全部都係貴嘢嚟嘅啫。哇！係有咩慶祝啊？買咁多嘢嘅？冇咩特別啊，關心咪買咯。喂，仲掛住死幫手擺台啦，攞埋啲嘢過去啦。哦。誒，有啲火唔係好順嘅，爐頭搞掂未啊？係喎，你唔講我唔識添，而家係搞。係好順利啊！順利，咩都好順利。啊係喎，表姨媽，你之前咪買過啲芒果核咧，話擺落啲感冒茶度一齊煲會快啲好翻嘅，喺邊度買㗎？藥材鋪咪有得賣咯。乜你唔舒服咩？唔係，契姐唔舒服啫嘛。咁佢話你平時都係咁樣煲俾佢飲嘅，我咪諗住試下煲俾佢飲咯。係咩？展鳳姐唔舒服啊？少少感冒啦。你知啦，佢而家一個人又冇人照顧嚇。佢屋企有工人㗎。媽咪啊，工人又點同親人啫？係諗下啦，如果你唔舒服嘅話咧，就有爸 B 有我有其他人照顧你啫。咁啊，契姐就一個人孤零零，有時送翻個男人挨下都冇噶嘛。佢都有人關心嘅。表姨媽，乜契姐真係有男友嘅咩？唔係啊，我冇咁講過。你聽邊個講啊？我聽啲 fans 講㗎咋，有人話撞到佢喺街度同個男人一齊，個男人都好似有翻咁上下年紀添。我諗唔係嘅，啲人睇錯啫。睇錯都唔出奇嘅，咁但係契姐咁靚女又冇理由冇人追㗎。你照顧咗佢咁耐，冇見過佢拍拖咩？冇啊！你都知啊，佢事心咁重又咁忙喎，邊有時間拍拖啊？我話冇就冇啦。但係咧，你真係唔使但係啦，你咁白問人哋咁多嘢做咩啫？好關心啊契姐咋？咁萬一佢真係拍拖嗰陣時俾人影到相，咁記者問開我啦，咁我都識得兜啊嘛。人哋做幾年人，你做幾年人先得㗎，使你幫。你咁中意幫嘅，幫我擺台啦，表姐，我哋去廚房執埋啲嘢。哦，好啊，呢度擺得啦。幫我照顧啊，應該冇問題嘅。知道，唔該。Hi。上嚟攞劇本啊！係啊，未開廠咪上嚟攞劇本咯。聽講你遲啲有場落水戲喎。係啊。做咩唔舒服啊？冇乜嘢嘅，唔夠瞓，少少感親嘅啫。你做還做啊，小心身體啊！你以前又成日話我就係同你講公事，你而家又就係同我講公事，你真係未嬲完啊？
sorry 啊，我知道我嗰晚語氣重咗啲，唔應該咁樣發脾氣㗎啦。其實我都已經同佢講聲對唔住嘅，嗰晚都唔啱。咁我哋係咪即係打和啊？打我啊！咁好，我聽晚咧收早廠啊，我哋一齊食飯啦。最多唔講公事，唔講 colleague。好啊。不過你介唔介意同多個人食飯啊？我聽日咧要同爹哋慶祝生日啊。Uncle 生日啊？咁我咪要買禮物咯，臨時臨急買咩好啊？你唔使咁緊張啊！聽日唔係佢正日啊，佢正日咧係7月14。7月14？我買定生日禮物送俾你㗎啦，等7月14號嗰日咧同你一齊慶祝。係啊，嗱，正日咧爹哋多數同媽咪咧就二人世界嘅，咁我費事做電燈膽啦，多數咧就提早同你慶祝嘅。你份禮物咧後補就得㗎啦。好啊，我一定買份大啲嘅禮物送俾 Uncle 嘅。揾我做咩啊？你當我開白虎啊？俾奇峰黨呃完，跟住又跟你去種金啊？咁你又唔使咁寡，我今次真係好需要你，我諗只有你先可以幫到我。幫你搞下 Colin 咪真係貼埋大床俾你同 Dickon， 有冇咁笨啊？我係想對付 Colin， 但係今次專程揾你出嚟，係想你幫我對付第二個。邊個又咁唔好彩啊？姜子峰。姜子峰唔係你契姐嚟咩？你感情好好㗎，無啦啦整佢。哦，我知啦，佢係同你爭下 Dickon， 佢要㗎你咪俾佢咯，你冇咗佢都仲有我啊嘛。搞爛 gag 啫，不過你都要講俾我聽點解㗎，冇理由嘅嘢我唔做㗎。我當然有我嘅原因啦，而你做呢件事嘅原因咧，就可以幫到我啦。呃完我做咩無端去幫你？咁你當係幫自己啦。我知道姜子峰嘅隱形男友係邊個，如果你可以爆到呢單咁堅嘅獨家消息出去嘅話，對你都有好處㗎。啲料咁堅唔做好折墮嘅，之但係幫你我條氣又唔係好順咯。咁你想點？我想半打蛋撻啦，唔該。喂，好，即刻嚟。啃晒佢，即刻幫你。半打食肥咗我唔靚嘅喎。上次你呃完我成盤，我都係咁啃啦。半打象徵式啫嘛。好。食完最多做翻 exercise 嘅啫。咁到底姜子峰嘅男朋友係邊個咧？CT。Dickon個爸。得啦，唔使食。我睇下你有冇誠意嘅啫。你叫到嘅話，乜都得啦。你要我好似後羿咁樣射殺9大行星俾你，我都冇問題嘅喎。咁就拜託你咯。包喺我身上。Hello everybody！ 子鳳姐，你真係越嚟越靚喎。執埋啲嘢落車等我。哦 ，OK。點啊，子鳳姐，有咩好關照啊？7月14號嗰日，你得唔得閒啊？鬼節嚟嘅喎，你唔係想約我一齊打翻堂齋，超度亡魂啊？我講新歷啊，嗰日 CT 生日，我想你約 Lena 去街。好高難度喎。你唔係咁冇自信啊？試下有冇壞嘅？唔係試，係一定要做得到。老婆唔陪老公過生日，好傷感情嘅喎。咁如果佢哋兩敗俱傷，我哋咪漁人得利咯。Lena 同 CT 結咗婚20幾年，我同 Lena 先得嗰2個幾月啫。咁如果一個女人肯為咗你，連老公生日都失約嘅，咁證明你喺 Lena 心目中嘅地位有幾重要啦。如果唔得都唔緊要㗎，唔好再嘥時間咯。飲杯嘢。Thank you。就係。係聖麥天娜嘅 Blue Mountain， 你最中意嘅。聖麥天娜喺法國嘅喎，你點買到㗎？佢個5星級大廚嚟咗香港，咪買到咯。我仲 book 咗14號晚同你一齊食飯添。係14號啊 ？Sorry 啊，嗰日 CT 生日啊。個大廚只係嚟香港3日，之後就退休㗎啦。今次我哋錯過咗，以後都冇機會㗎啦。冇法子啦 ，CT 生日我每年都同佢過㗎。係你想陪佢過，定係佢想你陪佢過？
每次觀鳥都唔知係雀仔幾時會出現，只係無止境咁喺度等，等到佢飛嚟啦，但係轉個頭又會飛走。下次出現又唔知係3個月啦，定係3年之後。你等得仲唔夠耐？我係佢太太，佢始終會翻嚟嘅。佢上次為咗陪姜展鳳，應承咗你同迪勤嚟探班都冇嚟到。如果佢仲當你係太太，佢就唔會咁做。人就係咁噶啦，你喺佢身邊，佢唔會珍惜，係冇咗先會緊張。點解唔俾佢緊張一次？點解一定係嗰晚啫？有啲咩不如你講清楚啦。我只係想好開心同你過一晚。我唔係為自己啊，係為咗你。你應該可以得到更好。張生喺呢邊啊！你有錢Thank you。Hi。你嚟呢度做咩啊 ？Lena 就到噶啦喎。老公生日都遲到，睇怕我都唔係好尊重呢個約會啫。你究竟想點啊？女強人通常都係忙啲嘅，我驚你今日冇人陪啊！我專登嚟陪你㗎。你話 Lena 唔嚟？喂？喂 ，CT 係我啊 ，sorry 啊，突然間有個客喺上海嚟咗 ，Ivan 要我陪佢啊，我趕唔切同你食飯㗎啦，我再同你慶祝啊，拜。喂？係咪 Lena？Excuse me， 幫我開咗支香檳佢。Happy birthday。Thank you。去你屋企？難得可以同你慶祝生日，我唔想咁快翻屋企住，更何況我想俾個驚喜你。驚喜？去到你咪知咯。點啊？影唔影到？由餐廳出嚟到而家未停過，咁影夠未㗎？淨係咁樣拖下手仔傾下偈咁樣 ，goodbye kiss 都冇過，鬼使我呢個狗仔小王子出馬咩？有次你影唔到你兩個四肢交纏肉帛相見，我係會收手。繼續跟。呢度嘅夜景真係靚。如果你中意嘅，我可以晚晚陪你嚟睇嘅。有陣時有啲嘢睇得多又唔矜貴嘅，耐不耐睇下，留翻個美好回憶咪仲好。咁我今晚俾你嘅回憶夠唔夠美好？你啲所謂驚喜就嚟呢度曬月光啊！我哋兩個見親面唔係出埠就喺我屋企，既然唔見到陽光，咪曬下月光咯。呢10幾年嚟，我都知道委屈咗你㗎啦。你知就好啦，咁你點補償先？我愛你，Lena， 我愛你。你哋喺度做咩啊？點解你會喺度嘅？你梗係唔想我喺度啦！你唔好話俾我知，佢就係你所講嘅上海客，你要應酬佢啊！你唔好咁勞氣啦 ，Lena 你又係㗎，要玩都唔好揀今日啦。你係咪要送緊綠帽俾 CT 做生日禮物啊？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？你同我收聲！你仲好意思話人？你勾佬啊！俾人知道我仲有面嘅。你又拖住情婦周圍走咯，10幾年啊！你有俾個面我咩？你做初一，我做15，我哋走。喂，你要放開佢咯喎！喂，你咪掂我老婆啊！你話死啊！唔知姜展鳳同 CT 有路，佢老婆搭上運小生，綠帽大運子呢單嘢正啊！CT 兩公婆真有眼光啊！一個追視后，一個勾視帝，玩都揀個最 top 嘅嚟玩。多謝你啦，爆單咁好嘅獨家俾我啊！我諗你都唔好爆單嘢出嚟。喂，book 咗成晚㗎啦！你知唔知呢單嘢爆咗出嚟，茶周刊一定賣斷市，加人再加人，淨係娛樂版都可以追成個禮拜。
我就係知道後果有幾嚴重，先叫你唔好爆出去。我淨係諗住整死姜子峰，我冇諗過連 Lena 姐都有婚外情啊！你哋得佢婚外情定婚外情定法內情乜鬼嘢啫？呢單嘢爆咗出嚟咧，姜展峰實死冇生，你都係想咁嘅啫。但係我唔可以為咗自己唔理的勤啊！佢爹哋媽咪都有婚外情，我一定接受唔到㗎。你唔係而家先係良心發現啊嘛？你叫得我跟姜展峰同埋 CT， 你係預咗佢頭家會散㗎啦。我唔知你點解要整死姜展峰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個機會咧就唔係次次有嘅。我係好想整死佢，但我唔想的勤嬲我啊！唔知啊。你唔話佢知咪得啦？的勤知就話嬲你啫，你唔講嘅話，篇報道唔會寫住句高清透露㗎，佢鬼知咩？你唔會講佢知㗎？我似咁冇品嘅咩？雖然我係一隻狗仔，但係我都係一個有良心嘅記者，我絕對會保護消息來源嘅。就算滿清10大酷刑逼我都唔講。你俾我諗清楚先，啲相我暫時 keep 住，考慮完再 call 你。你諗下諗喎，唔好 delete 咗我啲相喎。你覺唔覺得頭先牛肉又細粒咗？將貨就價啊嘛。咦？文女翻咗嚟喎，嚇？你睇緊咩啊？條片啊，你點得翻嚟㗎？我知道姜展峰同 CT 有路，就叫咗狗仔都係跟佢。你不嬲好信任姜展峰㗎，點解而家轉個頭揾人跟佢？我根本上就唔信佢，我喺佢面前做戲，扮係好姊妹，其實就係想揭發佢啲衰嘢。做咩你咁對佢啊？你幾時變到咁攻心計㗎？咁因為佢想害我，你知唔知佢有幾毒啊？佢叫我借錢炒孖展，佢想我炒窿股票啊！然後佢又叫我食揈頭丸。揈頭丸你冇食啊嘛？我梗係冇食啦。佢想氹我食，結果我氹翻佢轉頭，等佢自作自受咯。你既然發現佢係壞人，佢係衰人嘅話，你咪疏遠佢，唔好同佢做朋友咯。你使乜害翻佢啫？冇意思㗎。至少佢唔可以再害我啊！你知唔知佢喺電視台有權力有地位，想整死我好容易㗎咋？我咁樣做都係為咗自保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咩理由都好啦，呢條片一定要抌咗佢。唔可以。聽你媽咪講啦，姜展峰就算點衰都好，你都唔應該咁做㗎。之前又係你自己話嘅，話姜展峰係衰人，叫我唔好黐埋佢。而家你又幫住佢，叫我唔好搞佢，你咩道理啊？裏邊影到係的勤嘅父母嚟㗎，你要揚出去啊！的勤點面對人啊？再講啊，女，你冇嚟害自己嘅男朋友㗎係咪？要喺呢個圈生存，就有所犧牲。我唔可以俾人破壞我啲嘢㗎。我辛辛苦苦先有今日嘅成績。姜展峰要我死啊！佢要我咩都冇晒啊嘛！我唔會俾佢有機會嘅。文女，文女。唔該。做乜嘢啊？做乜爆豆啊？冇啊，有啲攰啫嘛。你攰咧，唔使攞我食飯噶啦，你係砌嘢砌好辛苦噶啦。喂？喂，導演啊，阿咩打嚟話唔舒服要冧床啊！咩話？佢話唔舒服？真定假啊？算啦，我自己諗辦法啦，係咁啦，拜。咩事啊？做宮女嘅阿 May 啊，佢話佢唔舒服冧床喎，佢分明講大話。你又知？佢最近啊識咗個公子啊，已經成日同 A 度期噶啦，早2日啫嘛。佢同 A 度今日期，話陪個男朋友馬場喎。我哋唔放人，佢就話今日冧我哋床。聽日唔好俾我見到咧，去報紙度拉頭馬，俾我知佢呃我咧，佢知味道。如果佢真係呃你，你會點啊？lock佢咯，永不錄用，使同佢客氣啊！我最憎人咧就講大話同埋搞慢性動作。如果我講大話呃你咧，咁你會點啊？你點解會無端端同我講大話咧？我即係話如果啫，如果我好似阿 Colly 咁為咗事業不擇手段，你會點啊 ？Colly 係會利用同埋出賣身邊嘅人去達到自己目的。雖然你事業心重啦，但我知你唔會嘅。你會好努力、好俾心機做自己嘅戲，絕對唔會利用同埋出賣身邊嘅人。
我真係話如果嘅啫。如果我真係做咗傷害人、出賣人嘅嘢，你會點啊？你唔會㗎。如果係真嘅話，你會點啊？你會唔會唔理我，好似你唔理 Connie 咁啊？做乜嘢啊？你今日咁古怪嘅？冇嘢，你答我先啦。落你咯，不過唔係咁落，係咁落你一生一世，逼你咧改個位置。如果你做錯嘢我就嬲你啊，咁我個男朋友都唔合格啦。滿意未？食飯啦，傻妹。咁啱嘅，我都冇約你。我講兩句説話走嘅。你有冇諗過要留意下身邊嘅人？留低喺我身邊嘅人，個個都好信得過，唔使你操心喎。我只係呢行度打滾咗好多年，你有你嘅生存方式，但係有時真係聰明反被聰明誤嘅。有細路女咧，佢哋唔識諗，唔知自己做緊啲咩嘢，即係俾勝利同埋仇恨同埋報復沖昏咗頭腦。你明嗎？麗紅姐，我知你好擔心我害你個女，但係佢唔信你，你都唔使喺我度落手挑撥我哋兩個之間嘅關係啊！我真心對佢㗎，你自己諗多咗啦。文女咧已經知道咗佢氹佢食揈頭丸，想佢變成另一個簡寶儀啊！佢只係扮信你，等機會報仇㗎咋。你做咩話俾我知啊？你唔係好憎我嘅咩？我只係關心我個女，我唔想佢一錯再錯變成你咁，仲傷害埋其他無辜嘅人。咩其他人啊？佢知道咗你同 Dickon 爸爸嘅關係，揾人偷影咗條片，我都見過㗎。媽咪，你點可以話俾佢知㗎？條片喺邊度啊？攞翻出嚟！已經喺啲狗仔度啦。你好嘢，你好啲，因為無論做人定做戲，我都係跟你學嘅。你係我好師傅啊！記得買下一期嘅《茶週刊》啦喎。文女，企喺度，文女，企喺度，企喺度啊！去攞翻條片，唔好再害人啦！我害人？我冇叫佢娶人老公㗎，佢做得啲咁嘅嘢，預咗俾人知啦。佢係唔啱，你咁樣做，你一樣錯㗎咋！佢而家封死晒我啲企啊！我唔將佢軍嘅話，死嗰個係我啊！你點會死啫？你仲喺屋企㗎嘛？你可以翻屋企，唔見呢一班人，你再坐落去嘅話，只會變成另一個姜展鳳㗎咋！我話你知，我同佢完全唔同啊！我冇主動去害人，我係保護自己去還擊咋。佢俾煙仔我食咩？我俾翻佢食。佢要我身敗名裂啊嘛！我要永不翻身啊！你點會變成咁㗎？細細個我教你做人要正直㗎。條片你唔攞嘛？我去攞。你咪傻㗎！個個阿媽淨係會幫住自己個女，你偏偏幫住啲外人。我唔係幫人，我幫緊你啊！你咁就係錯。錯，每一次都係我錯，永遠都淨係得你啱嘅啫。既然係咁啊嘛，你由得我錯落去啊！反正條片短個狗已經俾咗佢老總，你要阻止都阻止唔到。爺爺，哇！包啊你！我擔保今期茶週一出，一定加人再加人。真係夠勁啊！姜展鳳同 CT 偷情，撞正 CT 老婆同尹小生依泣，咁都俾你仆到，絕啦！狗仔小王子並唔係浪得虛名，標題都幫你諗埋㗎啦。奸夫小生、情婦花旦、四角關係換夫換妻。啊，幾好幾好。咁我淨係啲相咁啊，齋嗰啲啫嚇。你見唔到我轉緊隻碟嘅咩？咁多幅相搞埋個 GIF file， 精彩個動作片，咩招式都有齊，慢慢睇。哇 ，good job 啊！嗱，碟同相咧 keep 喺我度先。我做埋 backup 先啦，我梗係攞俾你。冇仲啱，呢單嘢咁爆啊！若果一個唔小心流咗出去，俾人搶頭啖湯咁就大鑊㗎啦！keep 喺我度穩陣啊嘛。一密實到咁啊，老總。喂，出去再諗一諗，睇下冇啲標題咧，爆啲勁啲嘅。唔爆唔醒。好嘢！喂，九姐芬，同老總入邊密針有好嘢？咁咪梗係有好嘢啦，不過有好嘢都唔會話你聽啦，唔通要俾你攞埋嚟做咩？我下冰使跟你做嗰啲嘢，我自己唔識刮料啊！啊？問多兩句鬆毛鬆翼，睇下你匿得幾耐？攞張 memory card 咪得咯，唔使攞部相機啊嘛，老細。
放心啦，展鳳姐啲相 delete 咗啦，加下整爛下點。展鳳姐，遲啲俾電話你。攞翻嚟！喂，我問過人，攞啊，攞啊！唔怪你知每次跟親姜展鳳咧打俾你，佢就即刻撇甩我啦。原來你係佢嘅人。係點啊？我話你知，以後冇跟姜展鳳，我係你阿頭，夠膽就爆出去啊！呢世都冇狗仔你做啊 ！out 出去！你唔好做到咿牙牙得唔得啊？你搞到我頭都痛埋啊！成日以為自己係醒目狗，點知今次做咗懵狗？老總原來係姜展鳳嘅人，我都會唔知嘅。算罷啦你，咁你有冇 backup 啊？有嘅話，我仲唔 send 晒去港九新界嗰啲雜誌社度啊，爆佢一鑊勁嘅咩？呢就係叫做養兵千日，用咗一招。好在你一向有楊百耀呢條針，先接到呢單料。我教得高清 mark 實狗仔分，又點會唔留個自己人喺雜誌社度啊？佢始終道行未夠高，想同我鬥，下一世投胎先啦。Cheers！Cheers！小鳳姐，夜啦，我走先嚇。我翻嚟攞翻啲嘢嘅。咁啊係嘅，底牌俾人睇穿啦，仲邊有面留低啊？你咪一樣，我知道咗楊柏業係你嘅人，你咪同樣少咗張牌可以用。犧牲一個人可以救翻自己，值得啦。妹妹仔，同我鬥，你道行未夠啊！如果要喊嘅話，翻去攬住你阿媽喊，兩母女都係我手下敗將。我諗你搞錯咗啦，要喊嗰個應該係你。我諗你冇見過啲相啊？點解有啲相㗎？狗仔分冇 backup 啫，我有啊嘛。啲相影得你咁靚，唔拎出嚟登嘥晒啦。所以我揀咗幾張咧，影得你特別清楚嘅，登喺聽日4大份報紙嘅 C1頭條，仲有爆料周刊嘅封面度。唔使揾人啦，呢個鐘數網上邊嘅報紙都出晒㗎啦。不如你留翻啲精神，諗下點同傳媒解釋仲好啦。拆開金色的包裝，我今天應該能看到吧？誰故意去誘惑，沉迷難逃嗎？或者心裏就似是有鬼，越想觸